家好，我係 Ivan，咁我從事珠寶零售咧已經超過10年啦。其實咧，我當初想參加 Felix 呢個演說班訓練課程咧，最大嘅原因就係咧，我想同自己嘅同事咧有一個更加良好嘅溝通。咁我喺呢個過程裏邊咧，其實係好開心啦，好輕鬆。咁透過一啲嘅小遊戲同一啲學員之間嘅互動啦，亦都咧可以咧留意到咧大家原來咧喺別人嘅眼光裏面睇到自己咧，其實有啲地方係邊一啲可以做得更好，或者可以進步嘅要點。咁呢啲地方咧，亦都令到我自己咧好有得着嘅。咁我比較咧最中意一個環節咧，就係咧一個性格透視嘅，就係咧其實咧原來我哋咧做演講嘅時候咧，非常之着重咧，其實我哋嘅受眾、我哋嘅觀眾其實佢哋聽嘢嘅時候咧，咁樣佢哋咧需要嘅要點係邊一啲地方？譬如打一個例子，如果我哋咧想同一啲即係年輕啲嘅人去傾偈嘅時候咧，咁可能咧就要着重嗰個節奏，可能可以快啲啦，唔好咁累贅啦咁啊簡潔一啲。咁但係如果我哋嘅受眾咧，可能佢係一啲長者，或者可能佢係一個退休嘅人士，咁其實咧我哋就唔應該用太多潮語，或者甚至乎咧係要着重翻自己嘅語速唔好太快。咁其實咧佢好照顧到佢嘅感受，咁佢聽起上嚟咧，咁就非常之好啦。咁到應用翻喺我自己點樣同啲同事傾偈溝通咁其實咧我都有好多嘅得着。嗰個地方就係話我點樣可以好欣賞、好有愛咁樣，好照顧到佢嘅感受底下咧，我亦都傳達到我好想佢哋幫我咧做一啲嘅任務或者一啲 task 嘅工作。咁呢樣嘢咧喺平衡咗之後咧，咁其實咧係到出嚟咧個效果咧就非常之好啦。咁所以咧我喺度非常之多謝 Felix， 咁亦都希望大家如果參加到佢嘅課程咧，都一樣好似我咁好多得着咧。